Let's go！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終於嚟到阿拉木圖啦。喺火車上真係瞓醒就食，食飽就瞓啦。喺呢度坐火車，落車之前係要收翻好床單被套俾翻乘務員。乘務員都會清理垃圾同幫手整理好啲嘢，所以到站之前都好似好忙咁啊。終於到站啦！即使係2日嘅車程，哈薩克嘅火車都會好準時咁樣到站噶。準時過德國火車啊！落車之後有種同翻世界連結嘅感覺。火車站門口會有好多人不斷咁樣同你講 taxi。我哋就 prefer 喺 Yandex App 嗰度 call 車，明碼實價。順帶一提，大額嘅 cash 佢哋通常都係找唔到噶，所以要準備定散紙啊。會見我哋嘅 host 之後，本身諗住喺附近行下，點知出嚟無奈就落大雨啊！真係超大雨啊！3個人瞬間變做落湯雞。大家同我哋一齊嚟感受下雨中漫步嘅感覺啦，真係都幾浪漫啊！嚟到升天大教堂，冇諗過教堂入邊竟然有中文啊！睇個樣似係清朝人士。跟住就去咗 host 推薦嘅 cafe 啦，試咗甜品同埋 latte。飲完咖啡，我哋嘅 host 去咗約會，我哋就揾咗間餐廳食飯，叫咗個冬陰功湯飯同埋肉夾饃，仲有 raspberry ginger tea 都幾好飲。佢好好咁樣幫我哋分咗2份啊！第一次見用茶杯裝飯啊 Cheers！食完飯之後，又再次同我哋嘅 host 會合，跟住喺附近行咗一圈就返去休息啦。晚安啦各位，聽日見。